半邊包葉。對唔住先，對唔住啊！你睇唔到我喺度練嘢咁坐頭坐勢，黐線㗎！一胡叻叻，事不軌。大聲翻嚟啊！阿豆，啊你，大仙有咩吩咐啊？師傅咧？師傅就飲茶。飲茶。靚仔，你揾邊個？你師傅喺唔喺度啊？我師傅唔喺度，想學嘢係咪？揾我啦，50蚊一個月，先交3個月上期，我邊俾錢？喂，老友，你師傅有冇料㗎？你哋黐不線嘅，我師傅胡鬚井啊，武林界鼎鼎大名，有邊個唔識得佢啊？佢隻腳啊，快過李小龍，佢隻拳啊，浪個陳文文。喂，50蚊貴唔貴啲啊？5銀得唔得？豈有此理！佢有心嚟搞事，喐佢！條脷咁犀利嘅你叫咩？鬥督將軍啊嘛！鬥督將軍乜有呢招嘅咩？呢招叫做老漢推車啊！先慢慢啦啦！呢招叫做埋中血啊！打你師兄！喂，你知唔知呢招叫咩？我知，呢招叫做半邊燒鵝髀。醒目啊！打佢先，打佢咩事啊？師傅，呢條友好犀利啊！招招都咁勁，好犀利噶！你兩個死噶，點解唔早啲通知我？點啊你？兄弟，有咩唔妥啊？我班徒弟冇咩得罪你啊嘛？冇啊，不過我得閒得滯啫。而家師傅出嘢啊！
西洋拳唔識起腳嘅。呢支叫做鬥心火腰。靚仔，呢啲叫做一寸長一寸強。哎呀，冇錯，好嘢啊！一分短一分險。夠長未啊？佢條嘢咁長，頂死我哋師傅啊！師傅，師傅啊，師傅！姓咩噶？姓戴咯。邊個戴？大陸嗰個戴咯。住喺邊度？深水埗。你住晒深水埗？南昌街。幾多號？2號。大佬啊，你唔好搖嚟搖去得唔得啊？對唔住阿Sir，我搖船搖咗40幾年，習慣咗係咁樣。習慣？你做咗幾耐雞啊？我做咗30年噶啦，Sir。你聽到未啊？隔離嗰個嬸啊，做雞做咗30年啦，你又唔見佢坐住噏下噏下噏下咁樣，啲黐線嘅。喂，蕭邦辦啊？你係邊個？你唔好理我係邊個，我講個消息俾你聽啊！青龍喺下晝1點鐘去尖沙咀嘅四海旅行社殺人。殺人？小姐，咩事啊？你哋經理喺處嘛？係經理室。同邊個？佢自己啊。佢自己？係啊。啊！你同我定啦，我哋呢邊掂晒噶啦，班豬仔呢2日到噶啦。總之你班大佬啊，一個揸定錢啦。喂，歐洲行業點啊？10粒嘢一磅啊？邊個啊？喂，如果10粒嘢一磅呢次我哋咪發緊，係咯啊？邊個啊？嘿，充血化為嚟啦嚟啦！啊，
快啲攞個車上佢！快啲，走，追佢啦！喂，快走啊！快走啊！快走啊！